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 Nikon。咁啊，Nikon 咧喺下個星期咧就會出呢一個佢嘅新嘅無反機，8月23號。一個新嘅系統嚟嘅，咁啊應該係 full frame 噶啦。咁啊佢會出一個新嘅 mount 啦。咁啊新嘅無反機，咁啊可能會出兩部嘅同一時間，即係好似 Sony 咁樣。型號咧喺啲 rumor 上面咧都會有講啦，就話係 Z6 同埋 Z7。咁啊一部係會係低像素啲，係咪叫做快啲啊？即係應類似係咁啦。個 marketing 應該係同 Sony 嗰個好似。我自己咧就唔係 Nikon 嘅用家啦，亦都唔係特別中意 Nikon 啦，亦都唔係特別唔中意啦。其實對於我嚟講咧，我係對於所有嘅工具咧係冇一個特別嘅情意結啊，係咪咁樣講？我冇特別敵視，或者係其實我對所有嘢都唔會有特別敵視嘅，人又好，種族又好，我覺得點都會有啲好嘅人。即係工具都係啦，工具係因人而異㗎嘛，即係唔會有一個工具係啱晒所有人嘅，係咪？咁所以工具嘅嘢、牌子嘅嘢，我覺得係冇乜所謂嘅，即係你啱用啊，咁咪 OK 咯。即係有啲人又唔係啊嘛，係覺得嗰啲牌子唔係咁好嘅，乜嘅咁啊，咁我就唔係咁嘅人。咁我係好希望今次 Nikon 可以出部好啲嘅無反機嘅，因為始終一間百年老店，近年搞到財困咧，就真係幾慘嘅。我係希望咧 Nikon 可以做好啲，令到呢個相機業界可以更加精彩嘅。因為始終有競爭先有進步啦。咁呢一個都係一個好主要嘅原因，點解我希望 Nikon 可以做好咧？咁因為 Nikon 做好嘅時候，其他廠都要有競爭咁啊，先有進步噶嘛。咁當然啦，而家嘅龍頭大佬亦始終都係 Canon 啦，但係喺無反界嘅相機大佬咧，肯定係 Sony 噶啦。Nikon 呢一部機如果可以崛起挑戰到 Sony 嘅話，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啊，所以我係好希望Nikon 可以出部好啲嘅機啦。咁啊，可以俾到 Canon 啊，俾到 Sony 啊，有壓力啊。咁啊，令到大家喺個業界裏面可以做好啲啊。或者將個價錢又可以降低啲啊嘛，大家都 win win 啦，即係消費者 win win 啊嘛。我自己咧就唔係咁想用 Sony 嘅。第一，我自己有用過 Sony， 佢個 menu 係真係好難用。咁我雖然就唔係用得好徹底啦，因為我始終都係試機咁嘅情況去用啦。咁啊，真係比較難用嘅，我自己覺得啊。咁啊，有啲人覺得唔係啊，你通一次咁啊，學識佢咁啊 OK。我自己咧就覺得有少少唔係嘅，因為始終你有啲功能咧要撳好多頁嘅話咧，我係覺得係好麻煩。我自己係偏向低能仔用家嚟嘅，我係即係最好你啲嘢就唔使 set， 我扭一扭個轉盤咁啊已經可以做到。咁呢一個係最好嘅，對於我嚟講。我用 Sony 就用得唔係好耐，咁啊喺一個試機嘅情況，咁啊真係非常之難用，我就唔係咁 OK。咁我希望佢可以改變下，如果佢改變下，可能我都會轉會嘅，諗下。因為我好多朋友而家都轉會 Sony。咁啊，我自己係繼續用緊 Canon 嘅，我係中意 Canon 嘅，因為佢係 user friendly 啊嘛，即啲嘢叫做 OK 用。但係咧，佢而家已經係成為咗一間出名嘅牙膏廠啊嘛。所以咧 Nikon 俾到多啲嘅壓力 Canon， 等佢可以真係諗下轉。其實都有傳聞啦，今年 Canon 都會出部 full frame 無反啦。我自己係咪咁中意 full frame 嘅無反咧？我係其實希望係一部輕細嘅無反。我而家用緊 Canon M6，就係你而家睇緊呢條片呢一部，其實係 OK 嘅，我自己覺得。但係最大一個問題咧就係佢嘅拍片能力始終都係弱。其實我開頭買呢部機咧唔係諗住嚟拍 YouTube 嘅，但係而家攞咗嚟拍 YouTube。如果 Canon 有部好啲嘅拍片機嘅話咧，咁我都仍然會繼續留喺 Canon 裏面嘅，因為我始終都係好多 Canon 嘅鏡頭啊嘛。今日就講住咁多先，下次再同大家講過，拜拜。